话的。期待嘅画面终于出现啦！好感动嘅场面啊！有兵哥，有消防，有阿 Sir、Madam 同埋良好嘅市民，香港嘅曙光快要出现啦！嗰位解放军朋友讲得啱啊，系出于自发嘅行动啊，目标系香港安全稳定。佢哋咁嘅举动啊，既系唔干预香港嘅政事啊，但系同时让暴徒睇到佢哋嘅存在啊，靓啊！万众齐心保护香港，多谢你哋啊！感谢为我哋出每一分力嘅人，恢复社会秩序 ，Thank you。